嗱，呢度佢係棵蝴蝶樹啊！嗱，睇下嗰上面好鬼多蝴蝶嘅，啊，唔停㗎，啊，行埋少少，啊，見唔見啊？嗰啲蝴蝶咧多到〜過少少啊！咁啊，所以歡迎各位嚟睇呢度。嗱，咁呢度喺邊度呢？呢度咧由西沙公路跟住嗰個地方嘅榕樹澳呢條路咧行就得啦。嗱，你睇睇嗱，呢個過去呢度嗱，呢條榕樹澳嗰條路啦。啊，呢邊都仲有嘅啊。咁上邊呢個咧就叫馬鞍山。呢個海咧就企嶺下海，嗰度有個三杯酒嘅啊。但係得呢棵樹咁多啫喎。啊，翻嚟睇下。啊！呢個馬鞍山啊，係得呢個特蝶獨厚嘅就喺呢度啦。係嘛？冇呃你嘅咧。嗱，飛緊個嗱，哇！喺個鏡頭上夠膽死啊佢。嗱，行埋啲俾你睇。嗱，即係都唔怕人嘅佢。唔知棵咩樹嚟，咁鬼多蝴蝶啊！好啊，咁各位歡迎嚟呢度參觀嚇。